啲片咧，下面好多人問嘅問題咧，竟然唔係點樣揾工，亦都唔係點樣買樓，而係澳洲啲男仔或者女仔係咪好難追？點樣同佢哋拍拖？又或者點解佢哋拍拖咁奇怪呢？如果咧你諗住用香港嗰套追男仔或者追女仔咧嘅方法嚟到澳洲咧，我保證你可能99% 都會失敗啊！因為咧喺澳洲 dating 嘅文化有一套好獨特，甚至令亞洲人都覺得有啲崩壞嘅邏輯，又或者文化唔同啦。今日咧我就應大家要求咧拍一條澳洲 dating 文化嘅生存指南。咁我就會拆解10個你一定要知嘅情場嘅潛規則啦。如果你仲係單身，又或者想了解下澳洲啲 dating 嘅招數呢，咁呢條片呢就一定要睇到最後啦。第一dating 呢就唔等於拍拖嘅。咁呢個呢係最重要啦、最衝擊嘅一點。咁喺香港啦，我哋約得出嚟2-3次拖埋手呢，基本呢就好似以為 couple 或者一對噶啦。咁但係喺澳洲咧有一種狀態咧就叫做 we're dating，we're just dating。咁呢一個階段咧可以維持3個月、半年甚至1年嘅。咁喺呢段時間咧，佢可以同時同幾個人 dating 啦，而你係冇權管佢嘅。咁直到有一日啦，大家坐低有一個 talk， 咁正式 Will you be my girlfriend？Will you be my boyfriend？ 先叫做 exclusive， 即係唯一啊！咁好多香港嘅女仔咧過到嚟，以為咧大家出咗幾次街咧就係拍拖啦。咁點知咧發現對方咧仲玩緊其他 dating apps， 咁呢個心咧就碎到一地都係。咁所以記住啦，人哋同你講佢 date 緊你，或者你哋 in a dating， 唔等於你哋拍緊拖嘅。第二就係約會嘅地點啊，唔係行山就係行沙灘。咁如果有人約你初次見面 first date 咧，咁你就以為會食 fine dining。咁錯啦！澳洲人最中意約你咧，就係 go for coffee or go for a walk， 飲杯咖啡或者行一行沙灘咁樣。咁呢度嘅男仔好興約你喺海邊行路啦，又或者去行山 hiking。如果你着條裙着對高踭鞋去咧，咁你可能死得啦。咁澳洲人追求咧就係 active 同埋 casual。咁如果你喺超大汗又或者俾風吹到成個顛簸嘅情況底下咧，都依然好睇咧，咁佢就會真係覺得你真係 beautiful 啦。第3就係着衫嘅風格啊 ，active wear 係最強嘅戰衣。咁承接翻上面啦，如果你去約會啦，着到成個好似名媛咁樣啦，咁對方咧可能會覺得你唔夾啊 ，high maintenance 啊。咁喺澳洲 dating 咧，最受歡迎嘅打扮咧係 clean look。咁好多人咧會着住套瑜伽衫啊，又或者運動衫去飲咖啡啊，又或者咧簡單一條牛仔褲襯白色 T 恤啦。咁呢一度嘅審美觀咧，唔係追求你化妝化到好厚啦，而係追求你一種陽光感同埋自然美啊。第4係咪一定要 AA 制咧？咁呢個咧係好多人關心嘅錢問題啊。喺澳洲啊，初次約會咧 AA 制咧 Go Dutch， 咁其實係非常之普遍嘅。咁甚至咧，女仔有時可能會主動想俾錢，係一種獨立嘅表現添。當然啦，有啲風度嘅男仔咧就會請第一餐啦。咁之後咧可能都會輪流俾下嘅。咁如果你抱住一套咧男仔一定要請嘅心態咧喺澳洲拍拖咧，咁你嘅選擇範圍咧可能縮窄到去90% 啊。咁呢度咧係講求 partnership 啊，夥伴嘅關係，唔係邊個養邊一個嘅文化。第5飲酒先係真嘅約會。咁澳洲咧係一個酒文化極重嘅國家啦。如果一個 local 約你 go for a drink 咧，通常咧係佢對你有進一步嘅興趣。喺 pub 飲杯 beer 啦，又或者 gin and tonic 咧，喺一啲 tipsy 嘅狀態傾偈咧，係佢哋最放鬆嘅時候啊。咁如果你完全唔飲酒啦，又或者非常之抗拒去 pub 咧，咁喺澳洲出 pool 咧係非常之難嘅。第6dating apps 係主流，唔係偏門嚟嘅。咁喺香港咧，有時同人講玩 dating apps 咧，會覺得有啲尷尬。咁但係咧喺澳洲咧 Hinge、Bumble、Tinder 係主要認識人嘅途徑。咁大部分我認識嘅澳洲 couple 啦，又或者結埋婚嗰啲咧，都可能喺 app 上面識嘅。因為澳洲地方好大啊，社交圈子咧其實都幾固執嘅，唔靠 app 真係好難去識一啲圈外人。
咁所以咧，我嘅 tips 咧就係喺澳洲玩 Apps 咧 ，profile pic 一定要有啲戶外活動照啊！如果咧你全部都係自拍啦，又或者影食物咧，通常 match 到嘅人咧都會比較少嘅。第7啊，澳洲嘅男仔女仔嘅性格非常之 chill 嘅。咁 Aussie 啦，澳洲人嘅性格咧通常都係好 easy going 嘅，佢哋唔中意玩心理戰，即係 mind games 啦。有嘢咧就會直話直説，直接講。咁但係咧個壞處就係啦，佢哋有時可能太 chill，可能約咗你7點啦，或者係7點3先慢慢咁出現，仲要同你講 no worries mate。咁如果你係一個追求非常之準時、追求儀式感嘅人咧，你可能會覺得佢哋比較隨便、比較 hea。第8啊，就係戶外活動咧係入會嘅門檻。咁你想同澳洲人咧行落去啦，咁你就一定要識得享受陽光啦。如果你怕黑、怕蟲、怕曬，唔中意露營，咁你同 local 嘅共同話題咧就少咗一半啦。咁澳洲人嘅 weekend 咧通常中意滑浪啊、打波啊、BBQ 啊，又或者去露營、去 camping。咁如果咧你係嗰種星期六日淨係想喺冷氣房咧睇劇嘅人咧，咁你就可能會發現好難融入佢哋嘅生活圈子啦。第9啊，見家長好快，但係其實好 casual 嘅啫。咁喺香港咧，見家長咧可能係一件好大嘅事，好似要談婚論嫁咁。咁但係咧喺澳洲啦，可能拍咗1個月咧，佢就會帶你翻去佢屋企參加啲 Sunday roast 啊、BBQ 啊，介紹你俾佢啲父母識嘅。咁呢個咧唔代表佢要同你結婚啦，又或者肯定你哋一定有將來嘅，只係咧佢哋覺得帶朋友翻屋企係一個好正常嘅社交。咁所以咧唔好因為見咗家長咧就以為好穩陣啦。咁呢度啲節奏咧見家長好快，但係定落嚟咧好慢嘅。第10啊，就係渣男渣女嘅防範啊 ，situationship。咁最後就要提醒大家啦，澳洲有一種好流行嘅關係，又或者西方文化一種好流行嘅關係叫做 situationship， 即係咧2個人會做晒所有情侶會做嘅嘢，但係永遠都冇一個名分。咁如果你問佢咧，我哋而家係咩關係咧，就會答你 I'm just going with the flow，or 或者 I'm not looking for something serious right now。即係佢哋嘅意思係可能跟住個 flow 走啦，跟住個感覺行啦，又或者佢哋可能唔係想揾一啲認真嘅對象。咁如果咧佢同你講呢句咧，請你即刻轉身走啦。咁唔好幻想咧，你可以用愛去改變一個澳洲嘅浪子。又或者如果你 looking for something casual 或者一個冇 commitment 嘅關係咧，咁 situationship 咧其實啱你嘅。總結啊，講咗咁多，雖然澳洲嘅 dating 文化咧好衝擊啦，但係佢都有佢嘅好處嘅喎。呢度嘅感情關係咧比較平等，冇咁多物質嘅掛帥啊。咁大家咧更加重視性格合唔合得嚟。咁如果你放開你嘅胸懷去行下山、飲下咖啡，其實咧喺澳洲識人可以好有趣嘅。咁唔知你喺澳洲經歷過最奇怪嘅約會係點呢？又或者你有冇試過被人 going with the flow 傷害到呢？留言話俾我知，我哋可以喺留言區有一個苦主大會，又或者成功嘅分享會。咁如果你中意呢類型嘅文化專題咧，就記得 like、share 同 subscribe 啦。咁想支持我繼續寫稿咧，就可以請我飲杯咖啡 Buy Me Coffee 嗰度。咁我叫 Polly，祝大家早日喺澳洲出鋪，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